咩玩法？清靜啊！清靜啊！清靜啊！清靜有咁大碟啊！ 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漁人推介頻道，我係阿火。今集阿火就約咗班朋友仔喺白沙灣出發，原本打算近近地附近玩下嘅，點知啊撞正6級風喎。既然今日好風，咁我轉陣玩帆船啦。反正而家啲油咁貴，今日玩帆船肯定慳好多油錢啦。今集朋友會揸呢隻雙體帆船出海，呢種雙體船船身就穩定好多，6級風揸呢隻去糧船灣附近玩一定冇問題啦。我哥，你有冇帶潛水旗嚟啊？有啊！呢度都好大風嚟㗎。邊個大風啊？40攞風啊嘛。你約出嚟都係打風嘅，你真係。我哋都睇我講緊。係啊。嗱，玩帆船嘅冚冚聲風先好玩啦，有啲風隻船先行得快噶嘛。今日天文台報6級大東風，所以今日都要揾啲避風位玩下先得。今日大家都冇帶嘢食上船，所以都要睇下捉到咩食咩啦。落海之前掛翻支潛水旗穩陣啲，其他船睇到都唔會車咁埋啊嘛。係咪啫？睇個咩裝啊？喂，OK 喎。睇到啊喂！蝦你㗎？喂，你話攞隻手落去嘅？邊個啊？快啲撳落去攞隻手啦！我拍緊片喎。好嘢喎！喂！喂，你落去執啦，快啲！我冇戴手套啊！喂，冇人攞嘅！喂，大佬！真係釣到大尾友喎，不過睇個樣就好似冇人肯幫手撈啦。哇，堅啊！哎呦，仆街啦你！你留喺度洗船啦！跟住跟到咯，真係。佢唔止一隻啊，點咗幾隻咪好多㗎啦！梗係要啦，一隻邊個食啊？哇，你死啦 Sam！喂，攞個籃嚟俾我手洗船啦，大佬！哇哇！鹹水沖落去，掹翻出嚟，掹掹咬咬嚟。哇！哇！而家衝咗去就點啦？幾百萬嘅遊艇。係咯，俾你支嘢上去。哇！噴到隻船黑掹掹，依次有排洗啊！趁啲物未乾，用海水沖咗佢好啲。隻船白雪雪，一乾咗好難捉噶。今日啲水都算睇得下嘅，不過啲避風位石口啊冇咁靚噶啦，只能夠勤力啲游多幾轉，睇下可唔可以搵條魚仔食下啦。落到6、7米有格水都睇得下喎，未落到底日見條細輪喺度游下游下，不過都係睇定啲，睇下有冇其他好嘢先。除咗條細輪望嚟望去都冇魚嘅。哇！咁大條燕江吊中水咁搞笑嘅，睇個樣好似啲 UFO 咁啊！咦？又係細輪，唉，唔好理啊，打翻條炸倉先。如果唔係一陣間就乜都冇得食啊！哎呀，打中！整翻條細輪嚟炸下倉，應該攞嚟碎蒸都好啊！哎呀，望嚟望去等咁耐，終於揾到條細輪啦！依條就大翻啲。嗱，做咗嘢噶啦，有2條細輪，今次仲唔夠食？魚又夠食啦，咁啊執啲螺啦。咦？呢度都有啲跳螺喎，呢啲跳螺執慣啊易睇啲，如果初學真係未必睇到噶。嗱，呢度有一隻啦，呢度又有，整下整下又有大尾友，有細輪，又有跳螺，乜都夠啦。
咦，等等下有條紅油同班油埋嚟喎，上水面見到朋友仔過嚟嚼咗佢先。咦，呢條班好似仲大啲喎。哎呀，搞下搞下條班入咗窿添，睇下朋友仔喺另外嗰邊打唔打到佢啦。哎，真係打到喎，咁叻嘅。咦，呢條睇個樣老虎杉嚟嘅喎，呢啲 size 喺船度蒸係大一啲，都係喺屋企蒸穩陣啦。帆船個錨通常條鐵鏈就好長嘅，所以落錨通常都揾啲沙泥底嚟落。如果好似我哋快艇咁落錨落喺啲石林度呢，咁啊難搞啦。呢啲雙體船呢，四平八穩，坐佢出去遊船河啊真係一流啦。如果加多個艇仔接人出去打魚同 fit 油，咁啊 very good 啦。咩玩法㗎？啊？咩玩法？清靜啊！清靜啊！清靜啊！清靜有咁大碟咩？劏開佢一半喎。清靜啊，聽唔聽到？清靜有冇沖嗰啲啊？乜都冇啊！咁點清靜啊？一個廚師螺絲批同刀擺埋一齊係好正常嘅。刀啊！呢把。哇！趕海漁人啊！即係用個細輪味，佢吊起個細輪，係啦，再吊起個細輪味，個細輪味。哇！細輪一條唔夠 ，man 啲細輪啊！兩條。哇！哇！啲魚骨湯咯，係咯，煲完個魚湯咪再用啲魚湯嚟浸嗰黐翻去魚咯。咁我可以細輪味帶起個細輪味咯。咁先用得盡啊嘛。係咯。哇！我哋仲有大尾油咧，係咯，大尾有點啊？刺身咯。哇！咁大條嘅條細輪，呢條刺身咪得咯。係喎，呢條刺身都得喎。係咯，呢條刺身咪得咯，咁大條。得喎。哇！有得玩下喎。係咯。手㗎啦，得㗎啦。冇手。呢個好鬆啊！嗱。喂！識唔識㗎你？甩啦乜都。係咯。喂，快啲幫手啊！喂，兜啊兜啊！喂，冇人幫手嘅，你班友。哇！好多水啊！好多水啊！喂，向出邊，向出邊，向出邊，等我噴咗先。喂，唔係我控制喎。揸咗啲水出嚟先。你班友。喂，擠咗佢，擠咗水佢。咁易咩？又話手草，又話水佢嘛。你淨係得我擠咗啲水講啊！呢度接你後邊，後邊，後邊，危險啊！後邊，後邊。好。哎呀！終於乾淨好多啦，今次。喂，又係冇人幫手嘅。喐緊啊仲，仲喐緊啊！仲轉緊色啊！唔係啊，仲變緊色啊。係咯。喺度縮下縮下。誒，整翻啲柚子醋，點下啲大尾柚刺身先。而家冇空檔，冇嘢喺度嘅。好，我洗佢攞未有啊！十蒸啫嘛。係啊，蒸就咁蒸。今日我哋個煲啊細咗啲，所以只能夠水蒸細輪啦。滴翻晒好多嘢。攞翻嚟污糟嘢，攞學嗰啲污糟咪滴翻晒落去，真係成嚿嚟啊！好連貫喎，揾啲唔連貫嘅先。我要攞翻隻碟先得。唔該你哋攞。跟個打咁大條啊！係啊，好啦，咁肯定係有筋啊，唔係點會黐實晒咧？嗰陣時底有咁大條，打咁大條，肯定係有筋啦，如果唔係點會黐到咁啊？係咯。邊人打啲魚有筋唔係咯，黐線。有雞嗰啲打㗎。哇，正啊！即釣即蒸嘅大尾柚啊，依啲真係夠晒鮮甜啊！呢個都香，呢個香。我聞到隻膽汁味。我哋平時而家喺度食緊梳打餅嘅啫。有牙籤。我等咗好耐啊，終於有熟嘅嘢食啊，真係。有魚。哇！呢個好爽啊！爽啊！呢個係啦。正啊！呢個正啊！正啊！呢啲就應該得你食啊。哇！嗰啲好似未。中意食呢個最好食。哇，wonderful 啊！哇！呢煲粥真係，呢個魚片粥真係。魚多個米啊！係咯。呢個魚多過水嘅。多個水啊！睇個熱踢下煲完之後。細輪滾一滾啊！船長都企唔穩啊！而家我哋
當係粥底火鍋。哇！淨係得影啊啲人白晒啊，白晒啊！同個海一樣啊，唔係水清啊啲，唔清，唔係沙灘嗰邊好濁， 6-7米好清喎，船尾呢度。係啦，係啊，都吊一吊味啊，少少都要。落啲豉油。豉油落去粥度，你知唔知食粥落豉油好味啊？我真係唔知喎。我覺得會影響咗隻顏色，會影響深色啊係個老抽係生抽啊，係通常係生抽嘅。落少少老我見到有餐廳買啲老抽出嚟咩？個老我抽。未見過人哋落煲粥落老抽啊。係係。正啊！咦？正啊正啊，加啲鹽先。先，使咁個味先。佢落唔到嚟喎，聽唔聽到啲聲？基底啊，黑聲都冇。喂，你熟哇！好似豆腐花喎，食豆腐花啊！哇，好鹹啊，仲撈勻佢添。哇！你真係我煲俾佢咯。再煲個啦，唔食就。唔係啊，落啲公仔麵嗰啲味精啊。有啊，未啊？講下就係講下。嚟落啦，西都落埋啊！落啊！哇！即刻有啲葱味喎。係咪啊？喂，落落呢度有少量鹽，我自己落啦。自己落自己啊！自己落自己啊！因為即係哇！普哇！好通勁芫茜味啊！普通鹽。哦死啊！阿 Sam 唔食芫茜，我不咗啦，sorry。阿 Sam 幾快係衝過嚟？好香喎！哇！啲葱味好勁喎。有葱都係葱味啊！係咪？落味極啊！啊！你擺唔擺得㗎？咩鄉下啊？咩鄉下啊？落豉油落味食極，粥咩落豉油啊？食粥落豉油真係未見過喎。係喎，嗰個地方擺台，食得啦喂！食得啦喂，喂，食得啦喂！食得啦喂。加啲鹽喎，真係加啲鹽。我哋今集就講到嚟呢度，下集翻嚟見，拜拜。